店鋪地址請瀏覽 description， 唔記得開字幕啊！自從推出咗第一集嘅小店大發現之後，反應似乎幾好喎。片裏面嘅內容呢，就帶俾大家好多資訊，等大家可以選擇去邊間店度嘗試一下新口味啦。最近食埋又儲咗一堆小店嘅片段，可以做第二集啦。嗱，又係嗰句啦，本集嘅內容又有好食，亦都有唔好食，大家睇完之後自行判斷到底要去邊間嗰度試下啦。呢間亞仔牛雜係幾個後生仔開嘅，我揸車經過央街嘅時候呢，見過好幾次。今日終於呢，有機會同一位觀眾一齊嚟試下啦。我話我唔想食麵啊，佢話咁你要咖喱五寶啦，咁就有麵筋魚蛋，咁啊牛丸，仲有呢花枝1、2、3、4，哦，同埋魚片啊，好啊，牛柏葉，呢個係牛膀，有肺啦，呢個牛腩啦，係咪啊？應該牛腩係咯。我食咗牛肺同埋呢個係腸，呢個係牛腩係咪啊？牛筋啊腩，係喎，佢煮得好腍啊。咁但係咧有時腍得滯咧就冇咗個嚼頭啦。味道 OK 喎，我覺得。油柏葉都唔差，好入味，仲係都有爽口嘅。成個牛雜都 OK 喎。你覺得除咗頭先嗰個牛筋嗰度冇乜嚼頭之外，全部都幾好係咪啊？全部都 OK，唔錯。係啊，我覺得佢啲味呢，好似落咗好多香料去做啊。即係比起香港呢，佢講得啱，因為我哋問咗佢呢，佢唔係港式啦，佢係廣州㗎啦。咁佢落咗嗰啲香料係濃啲，但係相對地呢，其實係比起香港嗰隻係冇咁鹹啊，即係食落唔會話好勁咯。佢味比較淡啲嘅，係個香料問題。咁佢裡面呢，我見到佢已經加咗少少辣椒，已經喺個湯裡面㗎啦，所以食起上嚟呢，係有少少辣味呢，調一調嘅。啊，知道啦，我哋識得點樣形容啦。佢係少咗一種柱侯味，多翻一啲呢，好似啲滷水嗰隻嘅香料味去做呢一個牛雜嘅湯底嘅。其實咁樣食都幾好食，因為佢啲嗱舉例，譬如啲牛柏葉，你見到好深色呢，佢已經入晒味㗎啦，真係唔錯。我自己整咗個串，而家試下個咖喱嚇。因為花之丸呢，始終都係 Frozen 買翻嚟嘅緣故，無論口感啊、質地、味道呢，都係 Frozen 貨嘅 expected 啦。其實我都相信呢啲丸呢都係買啦。哇！嗰啲食物嘅即係買翻嚟嘅貨色咯，但係佢嗰個汁呢，又係嗰隻，佢唔係好似好熱塌塌、好濃味嗰啲啊，佢係好稀嘅見到，然後呢，帶少少甜，有可能有多啲黃薑粉味，係有一種辣，好似啲薑辣或者啲黃薑辣嗰種辣味，係甜啊！係咪啊？甜都可以接受。咁梗係牛雜正好多啦，係咯。呢個我哋因為香港人食慣呢個印度咖喱咧，汁就唔係好。係啊，我哋濃啲咯。我哋食慣嗰個味唔係嗰個味。係啦，不過佢麵筋要改善啦，佢未煮得透啊，裡面仲係硬啊。即係其實呢一個係一般嘅呢一個咖喱。食到啊啲麻油味，係啊，佢本身係已經落咗少許嘅麻油就香啦，嗬。點啊？覺得除咗麻油味，
佢有少少肉絲啦、冬菇粒啦，合唔合格啊？假翅都 OK 嘅喎，係咪啊？嗰個濃稠度都可接受，嗯，仲有啲假翅咁係咪？係咯，唔係粉絲，即係買假翅，係啊，假翅。係咯，即係呢個價錢同佢 OK 啦，熱辣辣咁樣。跟住落嚟就係位於 Mississauga 圓明超市裏面嘅一間牛角包小店，觀眾大路我先至發現到㗎。仲要呢係因為我同佢食嘢食得太飽，已經食唔落啦。今次要靠佢同仔仔買啲返屋企食，食完再拍片話俾大家聽啊！中間係曲奇餅，哦，跟住加 croissant 嗰個名就叫 cookie。要熱咗佢，然先至可以做到嗰個戲劇性嘅效果啊！ It's a little bitter. Is it like green tea flavor? 係啊，綠茶味咯，唔係太甜係咪？ Not super sweet. It's a little bit bitter, but not too much. 呢個 croissant 個 texture 好唔 OK 啊？ Yeah. Am I It's like, joking? it's like these ones, kind of. 但係我覺得呢個最好喎。So far, It's this not- green tea not as hard, not as dry。冇 Because 咁 I think 乾。 because like the custard and stuff. And there's not so much crust. Yeah, it's definitely not as dry as these other ones. 好啦，試下呢個 croissant 啦。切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非常之乾嘅，咁好似我覺得唔係咁新鮮咁咯。不過試下食先。我覺得太乾啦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好香呢、個開心果仁嘅味道。嗰啲玫瑰花，我就食唔到有啲咩特別味道。不過嗰個開心果仁個味咧就係好明顯嘅。試下呢個鹹蛋黃 croissant，但係我覺得如果試過其他 croissant、其他 pastry，呢個 croissant 其實我覺得都係10分，譬如7.5分到啦，7分7.5分嘅 croissant 啦。喺西邊呢一度比較少呢一種帶有亞洲色彩嘅牛角包店，而且造型同味道都咁有特色喎，喺第二度都其實幾難揾到啦，所以都想介紹俾大家，等大家自己決定試唔試啦。同樣位於 Mississauga 嘅 Shiroshi 壽司外賣店，喜歡中意食壽司嘅朋友呢，就要試下啦。你知啦，西面呢一度嘅亞洲餐廳呢，就冇東面咁集中，咁多競爭，所以呢，想揾到好好食嘅呢，就真係唔容易啊！呢度有大大細細嘅外賣套餐，壽司啦、刺身啦、卷物啦、大細嘅飯盒啦、party tray 啊咁都有。比貴啲呢，仲有啲高質量嘅魚類可以挑選，唔好唔記得留意黑板上面寫嘅 Daily Special 啊！你可以搣爛個袋，你返嚟之前已經搣爛㗎啦。佢好大力喺架車度一扯就爛啦。我哋幫襯嘅時候呢，已經係幾個月前嘅事啦，價錢應該就有變，所以大家如果想食嘅話，記得去網站度 check 清楚價錢啦。大拖羅係咁嘅，點少少時候已經算好食㗎啦。佢係比起好多外賣鋪好食，佢係屬於高級好食嘅外賣壽司嚟。佢嘅 Aburi Mix 裏面呢，雖然啲卷好似好多醬汁、好多嘢古靈精怪咁樣，不過呢，原來味道一啲都唔差㗎喎。下次2個人食嘅話呢，我哋就要1份刺身，唔要壽司啦，就再加少少呢一種卷，即係啲半份呢個盒咁嘅份量就夠啦。
因為食唔晒啲壽司呢，隔咗夜就一啲都唔好食咯。哇 Mississauga 今次開圍式啊，連中3寶啊，一口氣介紹3間西面嘅鋪頭。不過呢一間都唔係啲乜嘢特別鋪啦，可能你哋大家都會話，哦，呢間啊，開咗好多年啦，好多人都識噶啦。好啦，咁就睇下我對佢嘅評語啦。呢度鋪仔細細，佢淨係賣幾樣嘢嘅啫。我當然唔可以錯過佢嘅豆製品、豆漿同埋豆腐花啦。為咗做比較，我仲去咗 Mississauga 嘅豆腐店嗰度買咗豆漿同豆腐花添啊！試下先，呢個呢就係 fresh tofu 嘅。呢個呢就係越南人開嗰個豆腐店，咁啊2杯都試下啦。香味呢好明顯呢，越南人鋪頭呢係香好多。咁啊，不如試呢個先啦。好正常嘅，有啲似超市買到嗰啲貨色。佢呢因為冇得買 unsweetened 啊。佢只有一種 version 就係已經加咗糖，咁佢好彩就唔係好甜咯。嗱，你見到嗰個質地呢，即係比較係稀啦。咁但係如果豆腐鋪嗰個呢，其實係幾結㗎，我自己覺得啦嚇。咁而家飲埋越南人鋪頭啦，唉，爭好遠。咁啊唔係唔好飲嘅，咁啊勝出就梗係Mississauga 嗰個商場裏面嗰個豆腐店啦，咁但係依間都唔係唔好飲啊，咁試埋嗰個豆腐花先。好，食豆腐花，睇落呢都幾滑。滑就滑啦，味道就唔係好夠。芝麻糊又點呢？哇，結到咁嘅芝麻糊，試下先。芝麻糊就好好食啦。如果冇事冇幹呢，我都會幫襯呢個芝麻糊，因為佢係真係自己磨嘅。你睇下，咁多嗰啲芝麻粒啊！鍾意食新鮮河粉嘅朋友呢，就要留意呢一間位於士嘉堡近 Markham Road 同 Finch 附近嘅順興粉麵食品公司啦。呢間鋪頭呢係屋企人介紹俾我嘅。當日呢，屋企人送咗一份雲吞麵嘅麵底俾我，我返到屋企煮咗嚟食，覺得質感同味道都唔錯喎。於是乎有一日我經過門市呢，就入去望下啦，發現佢有自設工場，每日呢就會出品新鮮嘅河粉同麵食。雖然當日呢我就冇買到河粉返屋企試啊，咁如果有邊一個觀眾係試過好唔好食，都留言話俾大家聽啊。嗱，呢度呢佢話呢，如果想買新鮮河粉呢，呢度係有嘅，咁你要問佢，佢就喺工場嗰度攞，鋪面呢就見唔到嘅。咁然後呢係斷磅計啦，幾多蚊一磅啊？1蚊一磅，咁但係2磅起，通常啲人都係幾磅咁樣賣走噶啦。咁啊新鮮買同埋即刻食喎，唔可以等太耐㗎。咁所以今日我未有預備呢，我就唔買住，下次我先再嚟過啦。Montreal Bagel 好好食就人人都知啦，咁但係喺多倫多又邊度揾得到呢？冇理由下下都去滿地可買噶嘛，所以我而家就想介紹喺多倫多到底邊度買到 Montreal Bagels 啦。呢間 Bagel House 呢，喺多倫多有幾間分店噶，實質嘅地址請上網尋找啦。同 Montreal Bagels 一樣係用人手製造噶，然後用火爐烘焙，每日新鮮出爐幾千隻 bagel。
質地啊、口感啊同埋做法呢，都跟足 Montreal Bagel 嘅指標去製造嘅噃，真係冇十足都有90%似啊！另一間 bagel 鋪叫做 Kettleman's， 呢間鋪頭嘅門面呢係比較時尚嘅，店鋪亦都大啲，提供嘅 bagel 款式呢亦都多啲。同樣呢係用全人工方法去製造，然後用柴火去烘焙，口感同味道十足似 Montreal Bagels 啊！店鋪裏面呢亦都有唔同嘅 cream cheese 售賣啦。大家以後就唔使開幾個鐘頭車去 Montreal， 就可以品嘗到地道嘅 Montreal Bagels 口味啦。話說有一日，我需要揾一個食早餐嘅地方，又要10點前入座，又要坐得舒服，又要有位泊車，同埋要啱亞洲人同西人嘅口味。哇！以上種種嘅要求，原來都好難揾得到一間咁嘅餐廳啊！後來誤打誤撞，俾我揾到呢一間 Karkumi Cafe。哇，好搞笑，好似飲咗個番薯。好好飲啊！咩味啊？唔係我熟悉嘅味道。我個人認為 Karkumi Cafe 呢一度提供嘅係早午餐輕食，混合咗中式、日式同埋西式嘅元素。佢哋下晝4點就閂門㗎啦，冇晚市㗎。食物呢就不過不失，略高於一般水平咁啦。就算得閒就咁嚟飲杯嘢呢，佢都有好多選擇可以俾大家揀㗎。嚟緊要介紹嘅其實就唔係一間小店啦，係一間大店，係位於好多大商場裡面嘅 Italy 餐廳。咁點解要介紹呢？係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一站式意大利餐廳兼超市仔，裡面有各式各樣嘅意大利貨品，而且品質咧都尚算優良。你想買到嘅嘢咧應有盡有。餐廳提供嘅意大利食品呢，雖然唔係啲乜嘢升級嘅質素，但係隨隨便便，如果你想同朋友食一餐意大利菜，但係又唔想亂咁揾，然後中伏嘅話呢，呢度係一個好選擇。喺商場裏面啦，又容易泊位，又可以行街，咁你話係咪好方便呢？餐廳外面嘅外賣部呢，除咗有咖啡啊同埋各式包點售賣之外，佢最好食嘅呢係嗰杯 gelato 雪糕啊，質感綿滑細膩，一杯仔10蚊，但係食過翻尋味啊！哇，淋到咁樣嘅，喂，有啲唔正常咁嘅。gelato啊嘛，gelato係咁上下啦。我認知嗰啲唔係淋到，喂，得唔到啊！我又要，哎呀，哇！喂，咁嘅喂，哇喂，都好似好煙韌咁喎，呢個雪糕。係啦。喂，唔係係好食喎。係啊。我哋嗌嘅呢個咧係 tiramisu 味，佢咁鬼多味咧，全部都係呢個咁啊，好似拉麵咁樣嘅。係啊。OK 喎。你搭佢落去嗰張台度拎翻上嚟一條咁樣啊？好啦，我夠啦，全部都係你㗎啦。你講真㗎？嗱，講明先啦。當日我哋去餐廳食飯，我哋係覺得佢嘅 appetizer 係好味過主菜嘅。相信佢嘅 pizza 都唔差，因為佢有個好大嘅 pizza 爐啦。pasta 咧就一般嘅啫，不過唔係唔好食，即係一般咁咯。appetizer 就有驚喜啦。好啦，介紹咗咁多間，希望有一啲新嘅資訊帶到俾大家啦。如果有機會大家去呢一啲店鋪試完之後有啲咩感想，好食唔好食都歡迎留言話翻俾我聽喎。